大家好，又嚟到新一集嘅妙手仁心。今日陸醫生，我哋講嘅話題呢有啲傷感，我哋講創傷後遺症。咁喺舊年嘅年尾，我哋香港發生咗一場好嚴重嘅火災啦。咁有好多個家庭都受到影響。除咗呢啲家庭之外呢，家庭側邊嘅人啦，以至我哋全香港嘅市民呢，係都記得好深刻嘅呢件事件。咁我哋今日呢，係請嚟精神專科醫生林美玲醫生 Dr. 美玲呢，同我哋講下創傷後遺症嘅。你好，Dr. 美玲。你好，陸醫生。咁事件都已經發生咗都2-3個月啦。咁我哋而家開始講翻呢個創傷後遺症咧，係咪一個合適嘅時機呢？呢個創傷後遺症一般喺事件發生之後係咪即刻會出現嘅症狀嚟嘅呢？嗱，其實一般咧，如果我哋面對一個大嘅災難啦，即係一個創傷咧，我哋通常見到咧就有一個急性嘅壓力反應。嗱，急性嘅壓力反應咧，通常講緊可能2-3日就出嚟㗎咯噃。咁佢通常嚟講持續咧都有幾日或者1-2個禮拜嘅啫。咁但係我哋見到咧有一批人咧，可能就1個月之後咧，慢慢咧就會出現有啲症狀啦。咁呢啲咧就係創傷後遺。咁我哋講嘅症狀咧，可能講緊佢瞓唔到覺啦，不停咁發噩夢啦，噩夢咧可能係夢見佢可能見到被困啦，走唔甩個場面啦，又或者咧佢有啲我哋叫回閃啊，即係 flashback，可能日頭嘅時候突然之間都會見到有啲影像出翻嚟，亦都係佢經歷過好創傷嘅事件。即係佢唔係瞓緊覺嘅喎。唔係瞓得覺嘅，即係例如可能佢日頭可能經過一間鋪頭，可能賣燒臘嘅，突然之間咧，佢亦都閃翻嗰啲情景出嚟啦。咁呢個就即係我哋嘅 flashback，就係回閃啦。咁亦都有機會咧，佢會覺得好驚啦，個人好似驚弓之鳥啊，即係少少嘢咧就好大嘅反應。咁咧就佢個人亦都會出現啲好憂傷啦。咁有時我哋見到有啲生還者啦，會出現到好大嘅罪疚感啊。即係佢譬如我見到有啲個案都係。佢咧就走到出嚟最終，但係佢踏出嚟嗰下咧，佢回頭一望咧，即係同埋佢個仔回頭一望咧，就見到佢個大廈啱啱咧，佢離開個 lobby 嗰陣時候，個竹棚就跌咗落嚟啦。咁跟住咧，佢望到有啲人喺入邊啦，trap 住咗。咁當然佢過咗後期，即係再過咗1個禮拜度，就知道嗰啲人 trap 住咗咧，因為睇罪上翻去，咁最終係走唔甩嘅。咁於是乎咧，佢就有好大嘅罪疚感，佢覺得當日。佢嗌醒佢個仔，即係佢翻轉頭間屋嗌醒佢仔嘅時候，佢點解唔會再敲埋門，叫埋第二啲人咧，令到啲人走咧？咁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呢啲就係講話生還者係有好大嘅罪疚感啊咁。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講緊即係創傷後遺症可能出現嘅症狀。咁醫生啊，係咪真係要喺近距離經歷咗呢一個創傷嘅事件，先至會有創傷後遺症呢？譬如喺旁邊嘅。或者喺電視機前面睇到呢件事件嘅人，又會唔會因為事件有創傷後遺症㗎？嗱，其實都會嘅。嗱，當然你親身經歷咧，我哋講緊當下個創傷嗰個嚴重性就大，因為你自己經歷過啦。咁亦都講緊咧，可能你親身經歷嗰陣時候咧，你個主觀嗰個感覺咧就係大嘅。咁但係咧，我亦都見過有啲咧，譬如因為火災呢件事咧，佢唔係住喺大埔區嘅，佢住喺中西區嘅，咁係一個大學生嚟嘅。咁跟住咧，佢真係大概火災之後2個禮拜，佢就持續咧嗰2個禮拜係瞓唔到覺，跟住佢唔敢翻屋企，佢一個人唔敢留喺屋企，佢一個人要讀書嗰陣時候咧，就要落街讀書或者去啲即係自修室嗰度，去翻學校嗰個圖書館度讀書。咁個原因就係點解咧？佢覺得佢一個人留喺屋企嘅時候就好唔安全，佢覺得咧係會有啲嘢發生嘅。咁佢亦都會夜晚發噩夢啦，噩夢夢見嘅夢境咧就係一班人大火走唔出去。嗱，咁當然你會好奇咁問啦，咁點解佢會出現呢啲咁嘅症狀咧？咁嗱，其實因為佢見我嗰陣時候咧，其實都未係屬於創傷後遺，即係我仲係屬於急性壓力反應，因為都係2個禮拜嘅啫。咁但係咧嗰陣時點解會咁咧？咁其實就要睇下我哋話個 dose，即係你嗰個接觸面
嗰個劑量有幾多？嗱，因為我同佢傾嗰陣時候，發覺其實年青人咧，可能佢接觸嘅資訊咧，比我哋一般就唔同，即係我哋可能睇電視啦，等等咁接觸到。因為佢其實佢哋返大學就唔係有一個好特定嘅時間返學，變咗好多時間，亦都出現咧，佢好關心件事啦，佢個好奇心啦，佢想知個原因啦，咁但係知原因就不停咁查啦。咁當佢社交媒體或者其他嗰啲地方查咧，其實接觸過大量啦，同埋有啲咧可能我哋一般都未必接觸到咧，佢又睇到。咁但係咧，佢繼續追落去嘅時候，變咗個劑量好大嘅時候咧，都會出現咗有創傷後遺嘅跡象。會唔會除咗頭先講嗰啲症狀咧，會唔會有啲即係身體嘅症狀？譬如呢度痛，嗰度唔舒服嗰啲咁樣嘅？嗱，其實都會有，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即係創傷後遺，可能佢出現咗啲情緒，其實佢好擔心嘅，因為佢個安全感同穩健感冇咗，一剎那就可能冇咗親人，冇咗間屋，自己覺得個性命都爭啲冇，又事實上真係爭啲冇。嗱，當佢穩健感冇咗嘅時候，其實佢好多焦慮啦。但係我哋社會裏邊有啲人咧，當你好大壓力，譬如你焦慮啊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咧，你未必會表達到出嚟，即係未必會流淚啦，好傷心啦，可能咧你問佢嘅咧，佢講唔出嘅喎，但係咧反而佢就會頭痛啦、頭暈啦、或者覺得肚痛啊等等。但係無論我哋揾極即係醫生做完即係做好多測試都揾唔到原因。其實我哋即係有啲人咧，佢唔係咁善於表達情感，或者我哋講緊可能佢字典裏邊咧唔係一個詞彙去形容佢啲情緒嘅。咁好多時候有啲人個性本身係咁啦。咁好多時候我見老人家啦嚇，因為老人家咧其實佢出生個年代，我係講緊係即係30-40後啦。因為嗰陣時啲人咧就比較堅毅嘅，即係打仗前後啦。其實有飯食有工做都好好啦，開心唔開心對佢嚟講係奢侈啦。又或者我哋見到一老一嫩啦，譬如好細個細路仔咁，佢嗰個發展啦，即係佢嗰個認知功能嘅發展啦，嗰樣嘢發展唔係咁多詞彙形容我唔開心啊，我憂鬱啊，我好傷心啊，我好內疚啊，即係冇呢啲咁嘅詞彙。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見到啲細路仔，譬如即係唔使講創傷，可能佢遇到考試壓力大咧，就頭暈啦、肚痛啦，就唔係詐病，係因為佢講唔到嗰種壓力啦。咁另外一個組群我哋要留意咧，其實中年男士咧，好多時候我哋見咧，即係遇到壓力嘅時候咧，都未必會講到話我唔開心嚇。咁我自己都係咁嘅，因為我唔中意講自己啲嘢俾人聽。係啊，正陸醫生講得。我有個朋友，佢細個1月考試就話會頭痛，佢可能唔係講大話㗎喎。可能真係係啊，因為其實頭痛係一個表徵，去講到佢個壓力出嚟。佢真係痛到要去睇醫生㗎喎。係㗎，即係嗰種其實唔係詐病，係因為佢有一種壓力或者焦慮，但係用言語講唔到，佢身體嘅症狀表現咯。咁如果男士，我哋即係中年男士，我諗幾樣嘢。第一，因為其實即係男兒流血不流淚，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兩個小朋友，個女仔你會俾佢喊多10秒鐘 before 你叫佢唔使喊啦。個男仔咧就 train up 由細至大都係咁。咁當你中年嘅時候，可能你上邊有4大長老，下邊咧又未出生，咁你人生即係做工咧就到個樽頸位啊，即係後浪推前浪，咁其實好大壓力。咁你翻到屋企咧，咁女士就善於表達啦。咁你再要支持翻你身邊個人嘅時候咧，其實就 never say never 咯。咁所以亦都要留意下，即係佢可能講唔出頭痛啊、腰痛啊。如果唔係身體嘅問題，其實都要多啲留意瞓唔瞓到覺咧，個心情係點咧咁樣樣。好，創傷後遺症嘅原因啊、症狀我哋了解咗啦。下一節啊翻嚟咧，我哋就會睇下出現咗呢啲症狀，咁我哋應該點樣去醫治咧嚇？咁我哋轉頭翻嚟啊！好，繼續翻嚟咧，我哋探討下創傷後遺症。咁頭先啊 Dr. Mei Ling 咧同我哋解釋咗有啲咩症狀啦，咁啊同埋成因啦。咁如果真係確認咗有呢個症狀，通常你哋會用啲咩方法去疏導翻佢哋嘅情緒，即係點樣去醫呢？嗱，其實創傷後遺症咧，最主要咧都係用一個心理嘅支援嘅。咁咧就咁，但係藥物咧都有佢嗰個角色喺度。嗱，一般嚟講，心理嘅支援咧，如果我哋真係睇翻咧，如果一個人喺個災難發生之後咧，佢開頭嗰段時間出現啲好緊張啊、好擔心嘅時候咧，其實大部分咧係會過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就會
話俾佢聽啦，其實唔使擔心嘅。咁最緊要咧就建立翻一個安全感啦。咁就例如咧叫佢做翻啲佢日常要做嘅嘢。咁即係例如我哋講緊，如果災難之後嗰1-2個禮拜瞓唔着覺啊，咁我哋同佢講翻，其實你保持翻你日常會做嘅嘢啦。咁同埋我哋講緊即係 listen to your body and follow your heart。你見到有啲嘢你係覺得唔開心就可以放低，例如無論你幾關心事態嘅發展啦，但係你睇過量嘅照片、過量嘅即係影像，令到你真係不安，其實你可以放低嘅。即係抽離翻，抽離翻，咁又會好啲啦。咁但係當然咧，如果你係1個月之後咧，仲有呢啲我就話講過啲症狀咧，咁即係有創傷後遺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睇個狀況。嗱，我哋一般嚟講咧，如果個心理治療咧，我哋都係講緊用認知行為治療啦。即係話咧，好多時候一個人佢如果經歷過創傷，佢可能覺得好唔開心、好擔心。而通常嚟講咧，即係嗰啲新患者咧，佢當下咧係真係覺得佢自己係會即係一線之差就會離開㗎啦咁。咁我哋會同佢講返啊，會唔會有啲經歷裏邊其實唔係諗得咁差嘅咧？咁我哋呢個就叫做認知嘅改造，即係 cognitive processing，就係認知行為治療裏邊咧，我哋可以幫佢做到噶啦。咁就透過我哋同佢傾偈啦，或者我哋心理學家好專業咁同佢講啦，咁就改變翻佢有啲咧，其實唔係最啱嘅即係諗法嘅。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講緊就係個 EMDR，咁咧就眼動感問係啦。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話因為佢即係透過同佢做呢個眼動感問咧，就令到佢覺得其實當日個經歷咧都唔係咁慘痛，同埋嗰陣時咧已經過去咗啦。我哋翻嚟今天啦，咁好多時候我哋啲心理學家咧，佢哋好專業咁咧，又會幫到佢。咁但係我哋面對即係一個病人啦，咁佢真係都係瞓唔着覺啦，佢依然係覺得唔開心，而呢種感覺咧係持續嘅。然後有影響嘅，影響啲功能。我哋講緊學生可能因為佢唔開心，佢影響佢動力，影響到佢專注、佢成績，又開始影響到啊！翻工咧翻唔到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會幫佢嗰個焦慮啊、憂鬱嘅。例如我哋會有啲血清素嗰類啦。咁當然佢瞓唔到覺咧，我哋會有啲藥啊，俾佢瞓覺瞓得好啊咁樣樣。咁最主要就即係都係一個療程啦，就令到佢覺得即係其實每一個經歷都係有經歷，即係包括我哋講緊一個創傷嘅經歷固然之係唔好嘅，但係個經歷裏邊咧，其實亦都有個重生。個經歷裏邊咧，亦都係強化一套工具。我哋面對人生而家同埋將來嘅逆境。咁呢個一般嚟講，即係我哋面對無論你咩年紀，即係學生或者成年人咧，最終我哋都即係希望可以透過經歷裏邊係一個成長。做運動有冇用？係咯。哦，做運動當然有用，係咁就係。尤其是陸醫生嗱，咁其實咧，我哋做運動呢啲係好好嘅，因為其實一般嚟講，我覺得做運動其實即係對我哋身體好，大家知啊，即係胸肺功能好啦。咁另外做運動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咧，佢係對我哋即係從前啲人做過即係研究啦，譬如一批人咧做帶氧運動，一個禮拜做3次嘅，咁每次可能個半鐘啦。咁你對比一批咧就唔做喎。咁跟住咧，我哋就睇翻去做運動之前同埋做運動之後，同佢照個腦啊，即係做個 PET scan 啊。咁原來我哋發覺咧，個腦袋裏邊咧有2個位置，一個位置咧就控制你嗰個認知功能嘅位置，同埋另外咧控制你情緒位置係有啲唔同嘅改變嘅。咁呢樣嘢話俾我哋聽咧，其實運動咧，除咗我哋有時我哋年紀都唔係話細啦，對我哋個身體好之外咧，其實對我哋個記憶啦，對我哋嗰個情緒都係有幫助。好。咁因為宏福苑嘅事件都發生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呢一個創傷後遺症其實可能係1-2個月之後慢慢會浮現嘅。咁社會上面對於而家呢一班可能真係因為事件出現創傷後遺症嘅，有冇提供一啲嘅支援？可唔可以得到一啲嘅支援呢？係啊，其實即係香港情緒健康學會咧，喺宏福苑嘅事件之後，11月27號咧都推出咗一個計劃嘅，叫做We Care SOS。嗰 SOS 咧就係話緊講 sustain our spirit，講緊我哋嘅精神咧就係嗰個獅子山下精神，我哋堅持同埋大愛精神啦。最主要咧就係俾所有人嘅只係去經歷過。因為個火災啦，不管佢係住邊個地區嘅，咩年紀，亦都冇資產審查，係可以攞到4
次嘅專業服務嘅，係包括我哋心理學家同埋精神科專科醫生。咁就亦都有需要嘅話咧，如果有部分嘅人需要藥物咧，都有藥物嘅資助啦。咁最主要我想同大家講咧，其實火災無情，人間有愛，其實大家咧係願意陪大家一齊即係渡過呢個困境嘅。但係有時可能佢哋都唔知自己真係已經患上咗呢個創傷後遺症啊嘛，所以都同醫生傾一傾會好啲。係嘅，即係我哋心理學家同埋我醫生都可以嘅。咁係有個電話啦，你 WhatsApp 過嚟咧，咁我哋就可以安排個時間，就有4次嘅免費嘅面診。咁而家其實多唔多人用呢啲嘅服務？嗱，其實都多嘅，因為其實開頭嗰陣時候咧，其實11月27號咧，咁我哋都入咗去嗰個現場嗰度啦。咁我亦都同現場嗰啲即係前線人員啦，即係包括我哋社工啊，包括醫護啦，同埋我哋其他嗰啲心理學家等等咧，就話如果見到啲個案咧，佢持續係受到情緒困擾，其實可以轉介過嚟嘅。咁就我諗直到而家嚟講咧，我哋有總共有28個案啦。咁我哋睇咗咧，都接近總共嘅節數咧，就接近50我哋睇咗個節數咧，已經接近60次啦。咁最主要咧，都係即係同佢哋有翻啲心理嘅支援啦，同埋有需要嘅咧，亦都有啲精神專科醫生嘅支援。佢哋嚟嘅通常係咪都係真係喺事件入面嗰啲居民？其實大部分係事件入邊嘅居民，咁就有啲居民係直情係即係冇咗個家人啦，冇咗屋企人啦。咁就冇屋企人咧，其實對有啲人嚟講，因為其實係好突然而來發生嘅，係即係亦都係好創傷。我記得有一個即係太太同我講啦，就話佢係記得去見個遺體嘅時候咧，佢見到即係見到都係完整嘅，即係佢下邊冚住啦。佢就同自己講一樣嘢，佢問阿醫生係咪咁咧？佢就話其實咧我個親人唔係燒死嘅，佢已經暈咗先至過身。咁我同佢講，我話其實應該都係最少嘅痛苦啊。係啊，係咁就係啊，咁就都係啲親人啦。咁大部分都係親人，咁但係亦都有一大部分其實佢屋企人好齊整，但係因為佢走咗出嚟嘅時候咧，佢真係覺得好愧疚，冇幫多啲人啊咁樣。好，咁就勸大家，如果真係覺得自己有創傷後遺症嘅症狀，咁就唔好收埋埋，最緊要揾人傾偈，未必係醫生，但係同身邊嘅人傾都係好嘅。係啦，係啊，其實即係it's okay not to be okay。其實咧總之要講出嚟。你有問題，你舉手咧，其實辦法仲比困難多，我哋會 support 到你。好多謝晒Dr. Mei Ling 今日接受我哋訪問。Thank you。講完咗比較傷感嘅創傷後遺症之後，我哋調整一下我哋嘅情緒，講翻啲開心啲嘅，平衡翻下好嘛？陸醫生，你最中意嘅兩樣嘢，根據我察覺就係運動同埋食嘢。個次序調轉咗。係食嘢同埋運動，因為你中意食嘢，所以要做多啲運動係咪啊？OK，我哋今日講食。下次講運動啊，不如好嗎？講食。喂，冬天咧，你覺唔覺得咧零舍胃口好啲㗎？係啊，咁呢個正常嘅，因為天氣凍嘛。咁天氣凍，我哋咪要多啲能量咯。啲老人家話咧，冬天要嚟進補嘅，咁食多啲羊肉啊，有時又食多啲薑母啊，呢啲又暖身啦，薑茶啦。咁但係都要小心啲喎，又唔係個個人都食得㗎喎，咁個個人可以受到㗎喎。飲食要注意啲咩？即係嗱，我就第一就係我係西醫啦，但係我就信一樣嘢咧，就譬如我哋中國人信嘅咧，就即係你隨住個天氣，即係嗰個季節氣唔同咧其實應該有啲嘢邊段時間食好啲啊，邊段時間就唔好食啊。咁另外就係即係自己身體啦，有啲人寒底，有啲人熱底等等咁。咁變咗呢一部分咧就唔係我專長啦，不過就我哋揾個機會揾個中醫講嘅。咁你話如果喺西醫嘅角度咧，就我諗第一樣嘢係嗰個份量咧，即係因為好似你話齋咦胃口好啲喎，係啊，好零舍中意食嘢㗎冬天，係啊。你朝頭早食早餐，可能都以前平時食唔晒，可能嗰日都食晒佢，或者食完之後再叫咁樣嚇。咁變咗份量咧，就要自己幫自己啦。因為係咪我哋嘅身體要保暖，要多啲能量，所以我哋就自然需要食多啲啊。因為身體係即係
即係總之個身體，但係自己會幫自己嘅。咁佢感受到個空氣，即係個天氣凍咧，咁要多啲能量嘛，多啲能量咁最容易就係食嘢啦，係咪？咁但係咧就因為食嘢咧，其實你飽嗰個感覺咧，其實係會遲10至15分鐘先出現嘅。咁即係話咧，譬如我而家食，其實我當我食一碗飯就夠嘅，或者一碗咁樣嘅時候咧，我食完嗰碗飯咧，咁啊個胃就食咗啦，係咪？但係個腦咧又未收到，未有個信息出嚟咧話飽喎。咁變咗咧，咁我咪覺得好似未飽咯，未飽我咪再畢碗飯食咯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即係第一樣個份量咧，我諗就你即係每個人應該自己知咧，大約正常你食幾多係飽嘅。咁你食翻嗰個份量咧，其實就啱㗎啦。咁你唔需要理會嗰種即係未飽嗰種感覺嘅。咁同埋如果你慢慢食咧，咁啊唔同啦。你慢慢食咧，其實就一來你會可能會嚼耐啲啦，咁消化都好啲啦。咁另外咧就係嗰種飽嘅感覺咧，就會喺適時會出現啦。如果你慢慢食就咁就變咗唔會食多咗咯。咁呢個係第一樣。咁除咗個份量，當然就係食乜啦。咁食乜嘅，咁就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嗰個喜好同埋個避忌嘅，係啦。咁變咗就當然啦，我哋會鼓勵嘅就啲嘢食係要煮熟㗎啦。即係呢個咁但係有明白嘅，尤其係冬天咧。咁冬天咧啲生嘢咧，即係例如生蠔啦，例如魚生咧，咁就特別好食嘅。咁變咗呢啲就要自己小心啦。即係如果你話我又想都有啲口福咁樣，咁就要喺食物衞生方面咧，要特別注意啦。咁如果你去餐廳食嘅，即係要揾一啲好信譽㗎啦。咁如果你話要係自己整嘅時候咧，咁你嗰把刀啊、嗰塊布啊、個砧板啊等咧，都即係要特別小心先得啦。因為生嘢係特別危險嘅。好，咁但係冬天最常吃嘅梗一定係火鍋啦。我哋香港人係特別中意咯。但係火鍋其實都好邪惡㗎。唔止好邪惡啦，係非常邪惡。邪惡，人哋話個煲嗰個湯底係最邪惡嘅。咁我只要喺個湯底嗰度着手，唔好揀啲咁邪惡嘅，會唔會好啲啊？肯定好啲。即係清湯啊，不如係咯，你甚至乎水咯。咁又唔得，咁又寡得滯，都同烚熟佢有咩分別啫？咁就其實咧，我間中咧都會用清水嘅。清水咁但係如果用清水咧，好坦白講咧，啲食材咧就要揀啲比較新鮮同自己中意食嘅。咁但係其實你一般，譬如你話牛肉咁，你話菜咁，即係咧其實都可以嘅。咁但係我明白咧。大部分人係唔想清水咁簡單啦，係咪先啦？咁希望啲湯底就冇咁肥膩啦，同埋嗰個即係嗱，譬如而家咧我哋喺都好興咧麻辣火鍋咁，我舉例或者係啲好濃嗰啲沙爹湯底嗱，呢啲都係香港人好中意嘅。咁呢啲咧即係喺一啲譬如辣啊或者係鹽啊嗰度咧，其實都相當高嘅。咁如果你話即係一般人咧都唔係咁好噶啦。咁你話如果老人家或者係有腎病啊、血壓高啊、個心有事嗰啲咧，咁就更加唔好啦。因為呢啲都要即係喺頭先喺鹽分啊、喺鈉啊嗰啲度有啲控制嘅。咁變咗就除量啦，同埋我哋可以即係記住一樣嘢咧，就係你睇下你淥啲嘢落去咧，其實有啲嘢係淥咗落去咧係好掛汁嘅，有個掛湯啦，或者叫做黐住晒。黐住啲湯嘅，係啦。例如冬天響鈴啊嗰啲啦，響鈴啦，吸晒啦，吸晒汁，甚至乎有啲嘢係咁正喎。譬如你話菜咁，以為我食菜好健康啦，係咪？不過佢吸晒汁啫嘛。但係啲菜咧就啲汁啊、啲湯啊掛晒喺度嘅喎。譬如你豆苗啊，或者你其他菜都係咁啊。咁所以咧，即係嗰半咧，如果你話我哋食呢啲嘢嘅時候咧，就要記住就係唔好太多湯或者汁咧，係會連埋一啲本嚟好健康嘅嘢咧，你又食埋落去。咁就咁呢度就自己可以幫到自己嘅。咁你點嗰啲又係啦，啲調味
我見嗱我自己就好少甜嘢嘅但係咧好多人我見到咧混醬係啦，將啲醬啲沙茶醬啊、花生醬啊、豉油啊咁撈埋一齊，再加啲芫茜葱，哇！諗起都口水，係啦。咁呢啲自己要幫自己，即係唔好食咁多嗰啲。係啊，你本身嗰件嘢其實咧開頭唔慣嘅咁你慢慢咧，你會發覺咧，如果譬如你話當嗱我自己咁，我最中意食牛肉嘅咁就即係如果你話喺街市買咗啲新鮮嘅即係黃牛咁樣咁好大部分街市本地嗰啲都好食㗎。係啊，佢就係本地啦，本地嗰啲咁你嗰個肉味其實好濃嘅咁變咗係咪真係仲要舐一啲沙爹啊、沙茶啊或者係辣嘅嘢去冚咗個鮮味咧咁樣？咁呢啲你慢慢食下啦，當你食到習慣咗，因為我哋有味蕾記憶嘅，你習慣咗種鮮味咧反而你就唔想翻去嗰啲人造嗰啲調味料啦。咁所以呢個可以參考下啦。係啊，我都覺得人嘅口味係會改變嘅。係啊，我細個都唔係好中意食菜，係啦。咁啊後尾食下又覺得 OK 喎。咁我而家又食多。係啊，嗱，我哋叫做菜有菜味啊嘛要。咁你真係咧你食下咧真係乜都唔落，你都分得到邊啲菜係有嗰個菜味。當你一發覺你記得嗰個菜味之後咧，你以後咧呢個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你唔會再想舔第啲嘢。係好，呢個就完美。好咁啊，一陣間轉頭翻嚟嗰個話題咧都同食有關嘅。如果你冇牙齒又點食嘢咧？我哋一陣間翻嚟咧講下牙齒健康。好緊要。好，繼續翻嚟妙手仁心，換嚟另一位醫生咧就係牙科醫生伍宇彤醫生。伍醫生你好 ，Hello， 大家好。頭先我哋都上一節講到近期天氣比較凍啊，老人家特別咧就要保暖啦。咁跟住落嚟呢個話題咧都係同老人家息息相關嘅。有句説話就係年紀大機器壞，咁應用喺牙科方面係咪都適用啊？呢句説話？咁呢個我都好同意嘅，因為始終牙齒係陪伴我哋一段好長時間嘅嘢啦。其實我哋每一日其實食嘢啊、講嘢啊，其實全部都需要用到我哋嘅牙齒。咁如果你話揸車，其實你都要定期入廠去保養啦。咁牙齒呢啲我哋用得咁密嘅嘢，其實就更加應該要擺多啲心機落去。即係佢會隨住年紀會有耗損啦。就算你保養得幾好，都會有耗損啦。去到年紀比較大嘅時候，喺牙齒嗰度發生嘅一啲問題，會包括邊幾類呢？其實如果呢個問題問出嚟呢，最主要其實都係幾樣嘢嘅啫。首先，老人家佢隨住年紀大啦，佢最經常遇到嘅就係蛀牙。因為佢哋隨住年紀大呢，其實好多時清潔嗰度佢就會比起可能年輕人佢會爭少少啦。一嚟可能佢手腳會相對冇咁靈活，一啲可能比較生得唔好嘅牙齒佢未必可以清潔得到。二嚟就係隨住年紀大呢，佢哋個口水嘅分泌亦都會少咗，而口水其實有入邊好多一啲重要嘅成分，其實佢可以強化到我哋牙齒嘅質地，令到佢冇咁容易蛀嘅。咁所以當老人家口水少咗呢，佢哋又會容易啲蛀啦。除咗蛀牙之外，另一樣佢哋好經常遇到嘅口腔嘅問題，其實就係牙周病。咁牙周病其實都係同蛀牙個原因都係一樣噶啦，最主要都係因為清潔啦。因為如果清潔唔到，一嚟會蛀牙，二嚟其實周邊嘅嗰啲牙肉都會好經常因為太多細菌就會發炎。咁所以呢兩樣嘢其實會係老年人或者老人家最經常遇到嘅一啲口腔嘅問題。我諗起一個問題啊，突然之間即係年紀大咧，你骨質疏鬆都會出現啦，係咪？咁牙齒其實係咪都係骨嚟㗎？佢會唔會都有呢一個咁樣嘅問題㗎？牙齒同牙骨咧，咁佢其實係兩樣嘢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老人家佢有一啲骨質疏鬆嘅問題咧，其實佢對於牙齒咧就其實唔會有一個好直接嘅影響。但係呢樣嘢講得好好嘅就係牙齒，其實我哋頭先提到佢係會俾牙周病去影響嘅。因為牙齒其實係俾啲牙骨包住。咁所以如果我哋老人家係有骨質疏鬆嘅話咧，佢嗰啲牙齒就會比較容易受牙周病影響，比較容易甩啦。咁即係話，如果去到年紀大嘅時候，我要做植牙，因為都涉及個牙骨噶嘛，咁又困難啲噶咯喎。係啊，所以如果真係要去到做植牙嘅嗰啲病人，骨質疏鬆其實係其中一個我哋要特別留意嘅
病嚟嘅。好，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嘅，因為年紀大嘅人佢哋用嘅藥都比起我哋年輕人多啦，例如就係舉例薄血藥，差唔多個個老人家都基本上有嘅。食呢啲藥嘅時候咧，會唔會都影響到我哋牙齒嗰個保養嘅？其實最主要食咗一啲我哋叫做薄血藥啦，咁其實薄血藥佢有分好多種嘅。咁如果你話相對溫和少少嘅，譬如阿士匹靈嗰種咧，咁其實對於牙齒嘅保養啊或者日常生活嘅清潔咧，其實就唔會有太大嘅影響嘅。但係如果係一啲相對強力少少嘅一啲薄血藥，尤其係其中有一種我哋叫做Warfarin 華法林嘅呢一種藥咧，咁相對嚟講，因為佢流血個風險會高好多啊，咁所以呢度我哋就會特別留意。譬如話我哋做一啲牙科嘅治療，甚至乎可能係一啲日常普通清潔、洗牙呢一啲治療，可能我哋都要特別小心咯。因為咧，我試過有個朋友佢媽咪咧就忽然之間流牙血啊，咁佢就好緊張啦，以為咩事啊？後尾咧檢查完之後，其實就因為佢食咗薄血藥，咁可能佢刷牙嘅時候唔小心刷傷咗，咁流血。咁因為佢食咗薄血藥，所以就比較難止血，就係咁樣嘅原理咯。係啊，我哋間唔中都會遇到呢一種情況，就係老人家可能佢半夜清潔完、刷完牙之後，就成晚都流血不止，然之後就第二日成口血咁過嚟睇我哋。哇！咁就好恐怖啊！佢叫哇咩事啊？嘔血啊咁樣係咪啊？係啊，咁你知老人家就呢啲嘢佢會好緊張啦。咁其實最尾睇翻就係呢啲薄血藥造成咗有個咁嘅情況咯。係。通常你哋會點樣即係跟住會點樣 follow up 啊？其實通常呢一啲我哋都會睇翻，因為好多時候其實就算病人食緊薄血藥，其實正常嚟講刷牙都唔一定會有咁多我哋叫做流血啊咁樣嘅。咁所以其實翻去個基本嘅問題，我哋通常就會睇一睇到底導致到佢流血嘅原因係啲乜嘢？會唔會其實佢本身係有啲譬如話牙周病啦，頭先講導致到佢個牙肉腫脹，特別容易流牙血。咁正係呢一種咁樣嘅情況，其實佢哋先會流血噶嘛。而食緊薄血藥，純粹係令到佢流咗血之後，個血冇咁容易止血。係啦，咁但係個根本嘅原因，如果係嚟自可能一啲清潔或者牙周病嘅問題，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就會針對翻呢一啲去處理咗佢。咁但係可能有時你哋可能會問，咁佢流血流得好犀利喎，咁如果佢仲要去做一啲清潔，咁我哋要點樣做咧？係啦，咁所以呢一種情況下，我哋就有機會可能會建議佢哋需要停藥啊嗰啲。咁但係好多時可能都要同病人嘅家庭醫生去傾翻咯。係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要提一提我哋啲聽眾，就唔好以為薄血藥就可能同牙出血有關係，跟住你見到有啲牙出血咧，就走去自己停咗個薄血藥。冇錯，你一定要揾咗個醫生，知道究竟係咩原因，先至叫個醫生話俾你聽點樣做。你唔好自己去判斷。講得好好。最怕就係咁樣。係啦，我哋就係好驚呢一啲，佢自己停咗。喂，咁但係如果真係好嚴重，嗰個人假設個老人家要剝牙咁先算啦，咁都係到一段時間。你知我哋普通人剝牙都一段時間㗎。咁嗰段時間係咪要預先停咗個薄血藥啊？你咁呢個就嗱，最安全嘅就好似頭先 Michelle 你講啦，就係自己可能要問咗佢哋嘅醫生先，唔好自己停。咁但係你話喺我哋個 perspective 咧，咁其實我哋好睇病人係食緊邊一隻嘅薄血藥嘅，因為如果係一啲相對溫和少少嘅薄血藥，其實好多時候剝完牙之後，除非係一個好大嘅手術啦，其實一般我哋用嘅止血嘅措施，譬如咬紗布啊，其實都可以幫到佢止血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最安全嘅，我哋通常都會點樣做呢？可能病人嚟到，我哋先同佢做咗個 consultation 先。做完之後咧，可能就會寫封信俾病人，可能同佢家庭醫生去傾，到底需唔需要停咯。例如好似可能有一啲係有長期病患咧，所以可能係心臟病，咁佢又食緊薄血藥，咁跟住如果你又要剝牙，咁就複雜好多噶啦，係啊，咁所以就要預先做好啲評估。冇錯啦，始終呢個風險就可以避到就盡量都避，唔好要老人家冇呢個風險咯。冇錯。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老人家比較容易出現嘅就係你頭先講口水嘅分泌少咗。口水分泌少咗對於牙齒健康有咩關係啊？呢個最主要其實就係影響佢哋可能比較容易蛀牙。因為一開始有略略講過，其實口水入邊有啲成分係可以強化個珐琅質嘅。咁所以如果真係
個口水分泌少咗，呢啲珐琅質就相對少咗呢一層保護膜。我可唔可以額外自己加一個保護喺出面啊？即係我冇咗呢啲口水啫，我可唔可以有一啲嘢可能啷口啊、飲啊咁樣可以補充翻個口水分泌咧？呢一個問題問得好好，因為的而且確係有啲咁樣嘅 product 嘅，而嗰啲 product 其實就係一啲我哋叫做高濃度可能氟素嘅漱口水，因為其實氟素就正正係有強化珐琅質嘅功效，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啲老人家佢蛀牙蛀得好犀利，因為佢少口水嘅，我哋就可能會開呢一啲高濃度氟素嘅漱口水啦，或者一啲牙膏俾佢，等佢去配合嚟用咯。其實雖然我年紀未去到老人，但我有好多關於牙齒嘅問題要問嘅。但係今日時間差唔多，唔該晒伍醫生，我哋下個星期翻嚟再續啊。好啊。